但係唔攞。你唔係攞錢，你係大把有得揀 No。啲新嘢咧係啲僆仔先識。我就係見你晚晚出 post 咧就去玩咯。我為食啲嘅，我就照食嘅。咁佢連即係買咗翻嚟嗰啲 game 咧，佢都冇開封過，全部都係封晒塵嘅。好嗱，嚟到最尖鋭嘅問題啦，究竟你做 CTO 嘅時候，大概嘅人工係幾多咧？好，大家好啊！咁我係阿 Ken 啦，咁啊佢係阿 Bosco 啦，咁啊呢位靚仔咧就叫阿 Tony 啦。咁啊其實今日點解我哋會即係叫到阿 Tony 過嚟咧？咁啊阿 Tony 咧就基本上我哋識咗好多年啦，好多即係我哋真好多就得㗎啦。OK。咁 and then 咧就係其實我哋點解會有一個咁嘅節目咧？就因為咧其實我都有好多學生啦，咁啊成日都問我喂，做邊行咧可以揾到多啲錢啊？因為出邊咧好多行業咧個薪酬個透明度啊，或者係嗰個晉升機會啊，或者個發展咧個透明度好低。咁佢哋有時咧即係去揾嗰個 subject 去學嘅時候咧，佢唔知揀乜嘢。咁咧啱啱好咧，因為我哋啲老人家最多啲 friend 啊，咁啊有啲退咗休啦，或者有啲賺到盤滿啊，休息下咁啦。咁啊所以咧今次咧我就邀請咗阿 Tony 啦。咁我又介紹阿 Tony 啦。Tony 就喺我 IT 界咧，即係識咗好耐啦。咁然後咧就做咗好多間大公司，咁都係喺 IT 部門嘅。咁佢就係周大福教育嘅前 CTO 啦。咁啊，所以咧今日咧特別啊，我哋第一個環節咧就專登捉咗一個老友嚟咧，去訪問下佢啦。有一啲即係你哋想知道嘅，咁我哋又都想講多少少。咁咧點解我同阿 Bosco 會搭檔咧？不如你講下好嘛？咁啊，都同大家介紹翻先啦。我係 Bosco Elite Voice 雙導領航嘅 co-founder 啦。咁啊，其實阿 Ken 我哋就識咗好耐嘅，咁都知道 Ken 係一個好 experienced 嘅entrepreneur 啊，同埋一啲好犀利嘅 sales 啦。咁所以我哋就諗住話，可唔可以拍埋一齊，然之後去 deliver 用 podcast 嘅形式去 deliver 一個更加 long form 嘅 street interview。可唔可以首先同大家嘅觀眾分享一下你 so far 成個職業嘅旅程，有冇啲乜嘢 key milestones 啊？有冇一啲嘅經歷，同埋中間經歷咗啲乜嘢，令到你最後會成為一個 CTO 咧？我諗我個經歷同好多人都差唔多嘅，即係都係讀完書啦，出嚟開始由低做起啦咁樣。咁啊，當然咁我可能我嘅讀書嘅經歷可能會比你哋會坎坷少少啦，因為我嗰個年代係冇咁多資訊，所以我唔知道中學畢業之後應該讀乜嚇。咁啊喺機緣巧合之後，咁啊就我見有 IT 啦，咁我咪讀 IT 啦咁樣。咁啊之後就出嚟打工，咁都係由嗰陣時我哋仲有一個 terms 叫 programmer 係啦。咁我哋由 programmer 做起啦咁。咁啊，但係你問如果係個轉捩點嘅話，我會話我好彩就因為喺97、98嗰個年代。我就入咗一間公司，咁啊都可以開名嘅，因為如果你睇我 LinkedIn 都知，嗰個年代應該入咗美麗華，係啦。咁啊嗰陣時候我就由佢最 junior 嘅 programmer 做起，咁但係去到03年咧，就大約做咗我諗5、6年左右啦。咁就大家都知03年發生過一個好唔好嘅事件啦嚇，香港咁樣有疫情。咁疫情嘅期間就我哋嗰陣時我哋個 department head 就決定離開酒店業，因為嗰陣時酒店係一個最慘淡嘅其中一個 business。咁喺嗰刻中，咁我哋個老闆，我哋個 GM 就覺得要揾翻個人去貼。咁但係當其時其實我上邊仲有2個 senior。咁但係既然巧合話佢覺得佢想揾我去 take 呢個 role，咁我就去無端端就由一個嗰陣時我係一個 team head。咁一跳就升，仲要跨咗我2個老細，再做咗佢哋嘅老細，係啦。咁但係當然嗰陣時會有好多人問㗎，你憑咩咧咁樣？咁事後我老闆都有 share 過嘅，即係佢哋覺得就係因為嗰幾年我喺嗰4年裏邊，其實我都俾到佢哋睇到，其實可能我會同一啲 generic IT 嘅人唔同。咁可能好多 IT 嘅可能係即係喺你哋眼中就係火星人啦，因為就會匿喺後邊寫 code 啦。OK，咁但係我就比較中意上前線同啲 user 去傾。亦都係點樣諗我哋啲 solution，咁所以嗰陣時我老闆就覺得不如俾我試下啦咁樣。咁呢個係一個轉捩點，但係亦都係我一個最慘痛嘅經歷，一個教訓。因為你可以想象當其時我係可能係一個 middle management，或者可能係一
一條 technical team 嘅 team head，OK，但係你一上就上咗一個 group 嘅 department head，你點樣去睇成個 group 嘅發展同你去睇一個 project 嘅發展係兩回事。你點樣去 manage 成條 team， 仲要係我係要 manage 一個以前係我兩位嘅老細，係另一件事。咁喺嗰段時間，我係觸礁嘅，即係我係碰咗好多灰，亦都有好多以前嘅隊友會覺得咦合作唔到離開。咁最後嗰陣時係有一段時間係即係我都覺得點解我做得咁差？咁但係我亦都好開心喺嗰段時間，或者到而家回想翻就係，如果當日我冇呢個經歷咧，可能之後我唔識得去點樣管人，我唔識得去點樣去從一個到我將之後我做一個 C-level， 我唔識得點樣從一個公司嘅視野去睇得闊啲。咁所以你問我如果人成個 career path 裏邊最大轉捩點，我會話一定係03年對我嚟講，但亦都係一個最慘痛嘅經歷。嗱，喺我認識嘅 Tony 咧，其實咧佢又好中意學嘢，即係基本上你頭先講啲新技術啊或者個樣咧，佢都不斷咁去學習，同埋不斷咁樣可以成為嗰個 expert 嘅。所以你話 Slack 呢樣嘢咧，其實喺度加到我唔知點樣，即係我哋好多時問佢咧，佢樣樣都識嘅。咁嗱，我又講想問你一樣嘢啦，就係因為咧佢哋啲學生啦，或者即係年青嘅一代啦，咁有時成日問我咧話，喂 Ken 見你好似好得閒咁啊，成日去打波，即係你上工唔使做嘢。咁我同佢講唔係嘅，不過我又唔講俾你聽我份工做咩啫。咁但係咧，佢哋又想知道你份工做啲咩喎？譬如你做 CDO， 譬如你平時日常係做啲咩嘅咧？你點樣？即係你啲壓力點樣？即係譬如你啲同事話你要 manage 好多人嘅喎，咁你好大壓力嘅喎。咁究竟你平時真正係做啲咩咧？佢哋又想知下。呢個問題咧，其實我有一次咧，我有個表妹咧都問過我，佢成日都問我㗎，我就係見你晚晚出 post 咧就去玩咯，係啊，晚晚出 post 就去食飯咯。咁其實你做乜嘅咧咁樣？我會話其實第一樣嘢咧要睇下你間公司嘅 culture 先啦。我去過一間公司係即係去過一間公司。我基本上係0800翻去開會，一路開到去1830，我先可以翻到我個位坐低。跟住咧，我就好似醫生咁樣，出邊咧我嗰幾條 team 嘅 team head 咧，就已經過咗去問診，準備攞成沓嘢。咁我哋基本上每一晚都係6點半先可以開始同我哋傾嘢。咁啊傾到9點幾10點，我先可以喺下邊喺揾間茶記食完晚飯翻屋企。咁但係嗰段時間裏邊，我都會見好多人都會問咁但係我見到都係成日都出去食飯嘅喎，咁你做啲乜㗎咁樣？咁我會話其實去到我哋呢啲位啦，又或者就算阿 Ken 都係，係咪？我哋好多時我哋所謂嘅以前細個我唔知咩叫應酬啦，係咪？咁但係去到一個位就係，原來我哋唔可以唔應酬。個應酬嘅目的唔係因為想食飯，個應酬嘅目的係。因為你日日喺間公司裏邊，你可以知道有幾多 market 嘅 news 咧？你點樣可以攞到最快嘅 update 嘅資訊咧？咁好多時其實就要靠呢啲咁嘅 connection， 或者靠呢啲咁嘅 networking。因為你每一日只係如果喺你個窿裏邊，你睇極都可能只係睇呢個窿嘅啫。咁但係好多時候你喺個窿裏邊，亦都會有一樣嘢就係你會老闆室㗎嘛，你會轉咗牛角尖㗎嘛。咁所以好多時我哋就要用一個方法，就係我會唔會間唔時我要揾阿 Ken 傾下偈喎？間唔時我可能去有啲 event， 可能同唔同嘅人，大家可能你唔識咁，但係大家可以喺個 topic， 大家交流下意見。好多時你就會有啲靈感，又或者原來我可能做 trading 嘅，但係原來我認識一個做fashion 嘅。原來佢嘅 view 咧，或者佢咁諗嘅，原來我可以 adopt 喺我上邊嘅喎。咁所以用呢個方法，你就可以令到你自己可以更加去擴闊到你視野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嘅仍然要翻正職，你仍然要處理你公務你仍然要處理你嘅日常嘅 budgeting 啊，點樣睇住個 IT 啊，點樣 maintain 個 operation 啦。咁但係我會話去到一個位就係你係要識得點樣 delegate 俾你嘅下線去做嘢。有好多 team head 或者有好多senior 佢好中意 micromanagement 咁佢就會日日24個鐘頭就不停咁樣做。但係呢個即係我冇話呢個係啱定唔啱嘅。不過
去到呢個位，如果你去到不停咁 micromanagement 嘅時候，其實你可能好多時就會咩？你就會走唔出個圈啊！你走唔出個圈，咁你就永遠就會喺你個窿裏邊做。你做得幾好都係得咁大個圈。咁所以回應翻個問題，係啊，我哋成日出去，你可能見到我哋成日要出去應酬食飯啊。咁但係其實咁阿 Ken 都明㗎啦，OK， 即係坐低嗰餐飯咧，其實冇乜嘢食嘅啫，通常都冇得食嘅啊。咁啊，但係我哋會好珍惜就每一次，我可以認識到唔同嘅人啦，聽到唔同嘅 updates 啦，咁樣樣咯。我為食啲嘅，我就照食嘅。咁同埋咧，我認識阿 Tony 咧，佢真係好忙嘅，即係除咗即係佢講笑講，即係佢應酬去做工作嘅嘢咧，其實佢真係忙到咧，因為我同佢好老友，我知道佢中意打機咧，咁佢連即係買咗翻嚟嗰啲 game 咧，佢都冇開封過，全部都係封晒塵嘅。咁啊，即係我可能佢有呢個嗜好咧，即係就係買唔玩嘅。講笑咁講啊，嚟到最尖鋭嘅問題啦，咁人好多年青人咧都想知道下，喂，究竟做一間大公司嘅 CTO 可以揾到幾多㗎？咁究竟你做 CTO 嘅時候大概嘅人工係幾多咧？咁同你入行嘅時候相差有幾遠咧？咁介唔介意講下俾大家聽啊？我諗我人工永遠都係少你一半咯。太謙虛啦！我唔夠唔知點解，可能係1/3啦。OK， 我會話其實唔同公司有唔同佢自己嗰個 salary scheme。咁去到一啲好大嘅 crop， 2 million至3 million， 係咪？呢個係可能係一個 norm 啦，係咪？咁但係亦都我有見過一啲即係未必係咁一個即係 SEM。咁你話佢可能佢個 budget 係可能有啲緊缺嘅，咁所以我亦都見過一啲係講緊 million OK 啊，咁都有，所以其實好闊嘅。咁但係當然啦，你話我緊但我啱啱畢業喎 ，OK， 我啱啱畢業咁其實香港我會話即係如果你睇翻，如果我冇記錯政府嘅數據就係講緊中位數應該係大約18,000左右啦 ，OK， 咁所以就算我哋而家仲要請一啲fresh grad 都好啦，其實個薪酬都係 around 18,000至20,000蚊左右。咁但係當然啦，好多人就好難生存啊 ，OK。咁但係我好多國內嘅學生比香港學生多咗一樣嘢，就係佢多，因為可能佢哋個心態，佢哋係內捲啊嘛，佢哋捲到條脷都捲埋㗎啦嘛，咁。所以我哋見過好多國內學生落嚟，佢嗰個 expected salary 係可以好 aggressive。咁所以係咪第一份工嘅 salary 係一個最緊要嘅指標咧？我會覺得唔係，反而就係我會建議大家用3年時間，用3年時間去諗下，你呢3年裏邊，你點樣可以令到你由一張白紙變成一個有靚嘅 profile。3年之後先至開始嚟諗真正你應該有嘅薪酬係幾多？我而家就嚟21歲啦，咁仲有1到2年咧，我大學就畢業噶啦。如果而家我想過嚟你手下度做嘢，我要點樣 sell 我自己，令到你會聘用我咧？我會話其實好現實嗰句就係其實。我哋會唔會而家好最重嘅學歷咧？咁當然我哋即係有個門檻啦 ，OK。但我會更加睇嘅就係，其實你哋呢一代咧，其實係好 smart 嘅，因為你哋睇嘅嘢會比我哋闊。你哋收嘅資訊，可能你睇1個禮拜 YouTube，等於我哋以前要讀1年嘅書，係咪？所以其實我絕對唔會擔心任何一個而家嘅大學生，佢話俾我聽佢係個資訊唔夠啦，佢嘅知識唔夠啦，係咪？但係佢個態度係最緊要。你俾唔俾到個僱主，或者俾唔俾到你嘅上司，覺得你係有一個好勤奮嘅心，或者有一個好上進嘅心咧？係咪？咁亦都明嘅，即係我哋都會明白啊。其實今日會唔會就好似即係我哋以前做仔嘅時候，我哋成日都話做日本人公司係打死一世工嘅。OK， 今日會唔會有咧 ？OK， 有嘅，可能有1% 嘅人會日日咁諗嘅。咁但係我哋都會明白就係可能。你哋將來都一定每個員工可能喺度3年5年，可能佢都希望有發展。對於我哋嚟講，我哋今時今日我哋唔會好
擔心。反而我哋成日都話，如果我個員工喺度可以 train 咗3年5年之後，出邊有公司想識用一個高價嚟刮佢嘅話，我哋好開心，我哋當嫁女咁嫁。我哋以前有好多 case， 我老闆成日都話：哇，邊個走啊？我話你其實應該開心啊，因為即係證明你哋即係我哋係可以 train 到一啲更加好嘅人才。咁你 train 到一個，一定有第二個。但係問題你值唔值得俾我哋 train？咁我哋就要睇，其實你個態度點樣樣。我以前有個下屬啦，佢成日都講嘅，佢成日問我啊，老細，我幾時可以升職？我幾時可以升職？我幾時可以？你可唔可以？你幾時可以交人工？我成日都話，其實你今日攞1萬 for example，我話如果你今日交我1萬，永遠俾1萬蚊嘅功課我咧，我係唔會升你職嘅。你要除非你有一日你話你會見到，我會見到你 always 俾12000蚊我嘅課，咁我先可以同你俾12000蚊嘅。呢個係雞同雞蛋，但係好多人就會覺得，喂，你唔俾12000蚊我咧，我就唔會俾12000蚊嘅貨你嘅。OK，sorry，喺個工作市場上邊，我哋係調翻轉嘅。你唔交12000蚊嘅貨俾我，其實我點解要俾12000蚊你咧？對我哋喺公司立場，我點解要俾多啲錢去買一樣1萬蚊嘅嘢咧？所以一定係你要會記住，就係我永遠都係我要俾12000蚊嘅貨你，咁老闆先會俾12000蚊嘅嘢我。到你老闆俾12000蚊我嘅時候咧，我就要諗下辦法，我點樣可以俾14000蚊嘅貨佢，令到佢願意俾14000蚊我。咁而呢一個我就係講個態度，睇唔睇到你個積極性咧，你個 passion 咧，同埋我哋成日講國內就係而家香港好多後生仔都缺乏咗一樣嘢，就係你哋好 smart 嘅，但係會唔會缺乏咗個狼性？國內成日有個 term 叫狼性，就係你夠唔夠佢哋咁 aggressive 去爭取任何機會咧咁樣。佢啱講狼性啊，我諗翻我自己舊公司華為咧，就係講狼性啦嚇。咁但係阿 Bosco 話我唔止俾12000蚊嘅力嘅喎，通常俾2萬蚊嘅力嘅喎。不過佢話到時即係睇下老闆加幾多俾佢啊。咁佢哋又託我問下，佢話喂，我哋去揾新工嘅時候咧，咁究竟點樣去議價最好咧？有咩方法係令到佢可以爭取到最高嘅人工咧？就問下你即係作為僱主啦，咁即係你睇佢哋，即係可唔可以俾啲牽使佢哋做啲乜嘢，令到你又會俾高啲人工佢咧？正如頭先我咁講啦，即係有兩樣嘢。頭先就佢做咗，你先至知道佢有冇萬二嘛，但係佢未做 interview 咧就喎。係啦，所以我就頭先我都提過一樣嘢就係當你揾第一份工。OK， 你當然大家都諗住我想爭取到最好嘅薪酬。OK， 呢樣嘢係絕對明白嘅。OK， 即係如果你話喂，我而家揾我可能知道出邊市價，可能即係每年，因為如果你哋有需要知嘅，其實你每年都一定有嘅。你想去嗰幾間大嘅 recruitment firm 咧，OK，no matter 係即 L 字頭嗰間、H 字頭嗰間 ，OK。佢哋一定係每年一定有個薪酬報告或者薪酬評估，大家一定知道大約而家嗰個 ranking 係幾多，大約而家嗰個 salary 係大約幾多。但係我想強調嘅一點就係頭先我都有提過就係，如果你係當揾第一份工，如果你啱啱畢業揾嘅第一份工，我始終覺得呢個薪酬合唔合理唔係我嘅 first priority， 因為好現實，亦都我頭先再三都係講。你點樣鬥，你都唔及一班好捲嘅一班國內或者一啲海歸派翻嚟。我見過有啲佢哋真係可以將個薪酬壓到好低，因為佢係需要咩？佢要攞經驗。OK， 如果呢個 mindset，OK， 如果我哋仍然 keep 住就唔係啊，我已經讀咗，我有 first on 㗎，OK， 我出嚟應該要有2萬蚊㗎。OK， 如果抱住呢個心態嘅話咧，其實大家會好痛苦嘅，因為你一定唔夠嗰班，我願意12000蚊都做，或者15000蚊都做嗰班，你就跌咗一個深淵裏邊就，我究竟輸喺邊度？我究竟輸喺邊度？我 first on 我 OK， 但係市場嘅人唔會咁睇嘅，我唔理你 first on、second on，OK， 咁你識唔識？你識就係識，唔識就係唔識。識嘅話，我唔理你 first on，咁你做到咪得咯？咁所以當你去理解到呢個心態嘅時候，我頭先我都提過就係不如你用另一個心態諗下就係
當你個大學課程其實要讀多3年，只不過你最後嗰3年咧，你係實習啫。因為你嗰3年係要儲咩咧？你要儲你嘅經驗，同埋你要儲你嘅人脈。你要開始慢慢有你嗰個頭先我講嘅 communication 啊、problem solving 啊，呢啲係真係要浸翻嚟。所以我自己個人就話，如果你真係幾時開始爭取一個合理嘅水平咧，就係學多3年。可能頭3年係好蝕底㗎，但係好多老人家成日都講嘅，出嚟做嘢最緊要唔好怕一樣嘢啫，唔好怕蝕底。因為你今日輸咗嘅、放棄咗嘅，將來一定會攞翻俾你。但係你今日要死掠嘅 ，OK， 將來一定會輸翻晒出去。咁如果用個心態就係，與其我都要同班人一齊去爭㗎啦，我就將佢拉長睇多3年。到其時我先至係真正同一班出邊大家都係平起平坐嘅。但我學到嘅就係我嘅人脈，我學到嘅就係我嘅解決方法 communication leadership 嘅 skill。到其時你就可能就會有一個好大嘅進步。我可能再 expand 多少少 Ken 嗰條問題啦，即係都關揾工啊，或者點樣 sell 自己事嘅。其實好似你頭先所講啦，而家大學咁多人，咁唔止香港啦，我哋有大學落嚟嘅，我哋有海歸嘅，跟住大家都係 apply 緊同一份工。咁喺呢個時候，其實點樣揾到屬於我哋自己嘅稜角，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即係話咩嘢係我有你冇，其他人冇，從而令到我會 stand out 嘅。我要點樣去揾到自己嘅稜角咧？我會俾個建議就第一，如果我用翻我頭先嘅理論，就係嗰3年去 build up 自己嘅話，其實頭三年其實可能你唔需要咁肯定，唔需要咁緊張，知唔知道自己個稜角喺邊嘅，或者因為其實嗰3年係你開始自己塑造你自己嘅稜角。只不過係當你去揾一份工嗱，其實我用翻 IT 嚟例子 ，OK，IT 個 domain 係好闊嘅。嗱，我究竟做 IT security 好啊，做 project management 好啊，做 application 做 development 好啊，定做 infrastructure 好咧 ？OK， 可能頭3年可能你都未必拿捏得到嘅，OK， 但係你用嗰3年開始會諗，或者係試。咁只不過就係當你話咁，我都要有一樣嘢，你都要俾個機會我試，我先有得試㗎。OK， 唔通日日喺屋企自己砌個沙發房俾自己嘅就話我有經驗咩？咁所以就好緊要一樣就係你去見工嘅時候，你俾唔俾到個僱主話，俾唔俾到你 supervisor 係感覺到你係好有 passion 嘅做法。我 interview 過，即係近呢5-6年我 interview 過好多後生仔啦。我聽得最多嘅，問完講晒我哋嘅問題之後，通常都係問你哋有咩問題咧？我聽得最多，我真係聽咗好多次，都係會問一個問題啫。你哋公司崇唔崇尚 work-life balance？OK 如果你調翻轉個問題就問，我好想了解你公司嘅 culture 咧。其實我都仍然會覺得你好想了解間公司，我會 feel 到你嗰個狼性啊 ，OK？ 但係好多人可能話唔係呢個好直接嘅問題嚟㗎嘛，因為我就 work-life balance 嘛 ，OK？ 但係你又諗下僱主會點諗 ？OK？work-life balance 你點演繹咧 ？OK？ 係啦 ，OK？work-life balance 係點咧 ？OK？ 我哋做仔嘅時候90% work， 10% life。OK， 分咗連 life 都冇嘅 ，OK， 係咯，好 balance 㗎啦，對我哋嚟講 ，OK， 係啦。咁，但係當佢哋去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其實你個 rational behind 其實大家好清楚。跟住就會問會唔會俾我哋 work from home 咧 ？OK， 咁當然我冇話呢個問題錯㗎 ，OK， 只不過係如果你去揾一份工嘅時候，你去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個僱主會點樣諗咧？喂，同調翻轉啦，我好想了解你公司嘅 culture， 我好想睇下點樣可以融入到你公司嘅 culture， 喂。同樣地，可能你聽完之後，都老闆同你講：哎呀，晚晚做到12點㗎，OK 跟住翻屋企再等 call。你翻屋企，跟住你出咗門口之後，你可以個心裏邊諗：傻，我唔做 ，OK。但我寧願係個僱主揾你之後，你 reject， 好過個僱主根本都冇機會俾個 offer 你，而你冇得 reject。所以點樣可以 show 到俾個僱主知，或者俾你 supervisor 知，就係你係對呢份工好有 passion。呢樣嘢係我諗今時今日。香港好多僱主點解話我好難請人，
好難請到好嘅後生請到好嘅畢業生，因為佢哋好難 feel 到feel 唔到個學生我點樣係可以佢咁，我哋唔係要求大家買嘅，但起碼你都俾個歸屬感我哋，俾個令到我覺得你哋係有個 passion 係真係想入去同大家一齊去服務個公司，或者去一齊做好份工咯。好啦，時間又過得好快啦，咁我哋又嚟到最後一條問題。咁嗱，阿 Tony 你作為一個咁成功嘅 C-level 啊，咁你有冇一個叫做建議俾翻依家一啲入職嘅學生喺職場度有啲乜嘢佢哋要做，或者有啲乜嘢做得好要去學嘅，能夠令到喺職場度可以發揚光大嘅？我會建議所有即係啱啱入職嘅朋友仔啦。OK， 其實我頭先講頭嗰3年真係好緊要，頭嗰3年係好緊要，因為你真係開始摸索你自己想走條路唔好，但係真係要俾自己一個期限可能3至5年一定要摸到，因為你想象當你去到30歲嘅時候，你都仲未好清楚知道自己點走，但你通常可能30歲開始你就會考慮，你已經開始會多咗好多嘢考慮，可能要考慮家庭啦，可能考慮小朋友啦 ，OK， 又開始有好多其他嘅嘢要考慮嘅，咁所以頭嗰幾年頭嗰3至5年好緊要，同埋咁嗰3至5年我點樣可以令到可以好 speed up 自己，可以盡量可以去 well prepare 自己咧 ，OK， 咁我會好建議即係無論係邊個行業，可能都會有佢哋嘅學會，或者有唔同嘅 association 譬如我哋做 IT 嘅，我哋會有 computer society， 我哋可能會做 project management 嘅，我哋有PMI，OK， 可以盡量嘅，如果你抽到時間嘅 ，OK， 我都會建議你盡量都可以join 佢哋嘅 members， 或者去參與佢哋活動，因為正如頭先講，當你去參與咗啲活動嘅時候，其實你會睇得多比其他唔參與嘅人多，因為同樣兩個後生仔都喺呢個窿裏邊翻工，佢永遠你哋兩個就算點睇都係睇緊個窿，但係如果你擺多啲時間可以喺出邊，但係我仍然強調，唔係代表你成個人個心飛咗出去玩，但係當你有機會可以做嗰啲 association， 或者 join 啲 association， 你就會有機會多咗識咗唔同嘅人，人物係好緊要嘅。你30歲開始，如果你係想將來係一個好大嘅 big jump， 你就要開始你要建立你嘅人物，即係好似我好彩啦，我30幾歲時識咗呢啲咁勁嘅人啦 ，OK， 如果唔係到而家 OK 我都唔識佢嘅話，咁就死啦 OK。咁但係頭嗰幾年就係如果你可以 build 到你嘅人物，開始有2班人你一定要可以 build 嘅，就係第一班一定係你嘅前輩，因為嗰班人即係好似阿 Ken 呢啲前輩，你可以喺佢身上邊學到好多 experience。去到佢呢個年紀，去到佢一定後邊孭住一本閲歷嘅 ，OK 係啦。當你哋啱出嚟做本日曆嘅時候，佢已經好多閲歷㗎啦，係啦。咁佢可以 share 到俾你。另一班人就同你嘅 peer， 你可能喺參加學會嘅時候，好多都係啱同學仔，但係你呢個係一個 investment。30年之後，大家都可能係已經去到一個 level， 咁出嚟做嘢好多時就係你都要揾好多人幫你手做。咁邊啲人可以幫到你？就係到其時30年之後嘅你嗰班 build 咗30年 friendship 嘅班人，咁所以你今時今日你就可以做呢樣嘢，令到你可以眼闊啲睇多啲，咁所以頭嗰幾年我會建議大家咁樣去慢慢 build 你自己嘅 career。咁即係好多謝阿 Tony 咧，即係寶貴嘅分享啦，亦都寶貴嘅時間啦，咁令到我哋啲年青人咧聽咗一啲好有營養嘅一啲信息啦，咁第時你點樣去揾份工，揾幾多？咁你頭先聽咗 Tony 嗰個意見咧，咁你知道點樣去做啦。咁我哋好多謝阿 Tony，我希望下次再有機會Tony 再同我哋分享啦。好，thank you。